歡迎光臨 Super 廚房，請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。今日整呢個豆腐蒸水蛋，將啲豆腐切開一粒粒，放入碟入邊。打開兩隻雞蛋，兩隻雞蛋我哋就要加入6個半殼嘅水，加入1/4茶匙嘅鹽，少許胡椒粉，將佢攪勻，將啲雞蛋攪到蛋液備溶，再將啲蛋液放入豆腐裏邊，咁樣就可以攞去蒸㗎喇。電飯煲啲飯已經煮滾咗啦，咁我哋就放啲雞蛋落去一齊蒸啦。啲飯已經煮熟咗啦，睇下啲雞蛋幾滑，咁我哋就可以攞佢出嚟啦。加入麻油，再加入豉油，咁樣就完成呢個豆腐蒸水蛋啦。睇完片之後記得俾 like、分享同埋訂閱。